神農爺爺，我返嚟啦！我想學多啲有關中醫藥嘅新知識啊！你返嚟啦，我哋開始今日記中醫藥知識小課堂啦。神農爺爺，我喉嚨好乾，口唇都裂埋噶。小龍，呢個係因為你津液唔夠啦。津液就係身體嘅潤滑劑，口水、眼淚、皮膚濕潤都靠佢。哦，咁點解會唔夠噶？我每日都有飲水噶。飲水唔夠，食太燥，捱夜，長時間睇手機都會耗損津液噶。想補津液好簡單，平時多飲呢類潤燥湯就得啦。正啊，喉嚨即時潤晒，口唇都唔裂啦，多謝爺爺。記住啦，津液夠就唔會喉乾口唇裂，身體潤一潤，自然健健康康。